想拍出真正嘅電影質感，記住導演萬寧公式：長頸、光影、運鏡、風格、慢環療、呼吸推、淺靜懂，呢先係 Dream In 啊！一句說話，把日常拍成電影，人人都可以係自己嘅導演。琴日練肩，今日練腹，要換個重量先得。仲剩30秒，呢個身材 keep 住。今日同大家分享3分鐘搞掂韓劇男主水光肌嘅秘招，重點係少量多次，就咁樣輕輕拍開，睇下係咪好簡單？水光肌完成。第一站悉尼，估下呢度係邊？呢度嘅沙都係紅嘅，呢度真係好正，睇到考拉啦！下一站仲有更多驚喜。